無理辣椒，添煩添亂，添煩添亂。俄稱有效，俄稱有效，自欺欺人，自欺欺人。俄稱有效，俄稱有效，自欺欺人，自欺欺人。好，我哋先望我哋，我又好，唔該曬。俄多次你哋，俄多次係嘛？多謝。右手邊好，俄稱有效。俄稱有效，自欺欺人，自欺欺人。啊，夠唔夠燈？係啦，唔該，表哥。大家今朝咧未見到我哋之前咧，就應該去咗見阿林鄭啦。咁林鄭咧喺行會之前咧就見過記者，咁咧亦都咧就講過，就啱啱最近咧喺上個星期五咧。就有兩條新法例咧，就實施咗嘅，就係呢個599G 啦，同埋599F 嘅。咁包括係呢一個關於嗰個人群聚集嘅問題啦，即係呢一個社交聚集嗰個問題啦，同埋咧係呢一個食肆啊或者一啲地方咧係需要關閉嘅兩條條例嘅。咁對業界嗰個影響啦，或者甚至係執法嗰個情況係如何嘅？咁今日咧，我哋咧係聯同 Gordon 啦，大家呢個最近都成日見到佢噶啦，就同埋咧係一班飲食業界嘅無論係老闆啦，定係前線員工咧，一齊開呢個記者會，係希望咧大家咧係可以更加充分咁去了解得到咧喺而家喺呢一個情況。實施了呢條條例之後咧，究竟食肆面對嘅困難，同埋特別係咧，大家有留意到嘅話咧，外國咧雖然都係有做一啲接近嘅一啲安排，但係咧佢哋嗰個安排咧係較為理想。第二咧最重要嘅咧就係喺同一個時候咧，亦都有一啲嘅補償，令到無論係員工啦，同埋咧老闆咧都可以安心一啲嘅。咁當然啦，如果老闆同埋員工都安心嘅話咧，其實咧做食客一啲顧客咧係仍然仲可以繼續，例如係外賣或者去做幫襯但係都係有限量，同埋係都係盡量咧係惠及到其他人或者係留意到其他人嘅安全情況。咁我而家咧就將個時間咧就交俾阿 Gordon， 咁跟住咧佢亦都會俾各個業界咧去講翻佢哋而家面對嘅困境啦，同埋希望政府咧係可以為佢哋做到啲乜嘢嘅。唔該曬。大家好，我是 Gordon 啦。咁今日今朝早啦，林鄭就出嚟見咗大家，佢講咗佢哋嘅而家今日行會盡快會推出一個補償方案俾業界，但係到今時今日都係完全係未有確實嘅日期同埋呢個到底個細節係點啦。所以我喺呢度透過呢個機會咧，盡快同阿林鄭講咧，唔該你盡快見我哋業界，了解清楚我哋到底而家。真正的處境的困難並不是你去間咁嘅酒樓一個客都冇就話啊，大家都好接受到呢個條例。其實我哋而家業界真係苦不堪言嘅。咁講一講條例實施咗三日之後，而家大家面對緊嘅咩慘況啦？咁我哋大部分都係啲中小企嘅食店啦，其實面積都唔過500至1000呎。咁大部分都而家佢有一個條例，就係要我哋實施一個1.5米嘅距離啦。大家都覺得呢個好模糊啦。佢條例上面寫住係將餐台嘅使用範圍。咁何謂使用範圍咧？其實係連計你坐喺度個坐位咧，都計埋嗰個餐桌嘅使用範圍。咁我試問阿林鄭政府，如果一間500呎嘅餐廳，你要去保持呢個1.5米範圍？佢一間餐廳嘅樓面到底可以放到幾多張台？我可以做到幾多個客？以前我一個500呎嘅可以做到30個客，你話一半15個，但係要保持1.5米範圍嘅話，我係10個都做唔到嘅。而且你呢個法例實施嘅時候，你宣布係星期五嘅18:30，但係你要我哋唔夠24小時，係星期六嘅18:00就要實行。你有冇諗過我哋業界？有冇辦法可以即刻應付到？有冇辦法去處理到？喺呢度，我首先要多謝各位業界嘅同行，佢哋真係非常之好。我為到佢哋感到好驕傲嘅係，佢哋願意喺咁短嘅時間內盡力做好自己嘅本分。其實自疫情開始到而家，每一位餐廳嘅老闆都盡心盡力咁去為員工、為顧客去提供最好的衛生環境，加強個防疫措施。只可惜林鄭政府到今時今日
都不肯全面封關，做不好一個強制隔離，導致個病毒在香港的社區爆發。我哋業界不停咁呢兩個月為到佢嘅施政失誤埋單，我哋係感到非常非常之氣憤嘅。一陣間我會有請我哋啲業界嘅同行啦，有外賣店啦，有茶餐廳啦，有火鍋店啦，亦有前線員工同酒吧嘅，佢哋講一講佢哋而家面對緊嘅咩困難。首先我有請劉先生去講一講佢哋而家佢係一方嘅總代理嚟嘅，講一講佢而家嘅經營困難。大家好，我姓劉嘅，咁係食店嘅東主啦。咁今日好多謝，首先好多謝 Gordon 啦，同埋 Tanya 就俾呢個機會我哋業界出嚟發下聲啦。咁特別我哋呢一啲中小企，大家都係一啲水深火熱嘅狀態底下啦。咁其實上次以我哋理解咧，上次政府發放嗰個支援基金咧，都係針對住第一波疫情喺香港爆發嘅時候，咁係幫我哋一啲業界做一個紓困嘅措施啦。但其實已經講到所謂呢一次第二波嘅爆發啦，咁再加上政府推出呢啲嘅新嘅措施，要我哋業界去配合嘅。咁其實喺呢一個咁嘅環境底下，其實我哋業界係絕對係雪上加霜。大家都感覺到前路茫茫啦，咁都唔知道聽日究竟捱唔捱到。其實而家咁我哋就好希望政府可以盡快落實同埋公布第二輪嘅支援紓困措施俾我哋。等我哋見到嗰個前面條路應該再點樣行落去，因為今次嗰個傷口其實比上一次更加大。咁上次輸咗一包血俾我哋一個80,000元或者200,000元嗰個基金，但係其實今次嗰個傷口係更加大、更加深。咁我哋都唔知道會唔會有第二包血幫我哋去輸呢個血。蝕就我諗個個都預咗蝕㗎啦。今次呢個環境咁，但係仲要蝕幾多啊？蝕幾耐啊？咁樣我諗大家都好想知道。如果政府唔盡快公布或者推出呢啲支援嘅第二波嘅支援措施嘅話咧，其實我哋睇到有好多同行、好多行家已經會有一個結業潮，咁會變相就其實因為而家都月尾啦，咁我哋呢幾日就要又要撲水去出糧啊、交租啊、找啲供應商嘅數啊咁。咁如果我哋見唔到嗰個幫忙嘅話咧，其實好多人就會當咗上次嗰個支援基金咧係一個結業嘅基金嚟㗎。咁我可能今日收咗張 check， 聽日我就落閘噶啦。咁我諗如果係咁樣嘅話，同我諗政府開即係當初推出呢個紓困措施嗰個理念都唔同，佢都唔係即係我諗佢係想大家繼續支持落去，而唔係想大家收咗嚿錢之後就順勢閂埋道門咁樣。咁亦都想講一講，其實成個我哋飲食界係牽連到成個產業鏈啦，咁我哋對上就係一啲批發商啦，咁再對上就係啲進口商，咁所以其實嗰個影響係好深遠同埋好廣泛。咁另外我都想再提一提，咁希望我哋衷心希望政府喺呢一個咁困難嘅情況底下，專心做好佢嘅抗疫，全力咁樣服務市民同埋業界。我哋唔希望見到政府會借助今次嘅疫情推出一啲措施去打壓一啲同政府持相反理念嘅商户，甚至乎用業界嘅生死，用成個香港嘅經濟壓落去幫某啲陣營去做一個拉票咁樣嘅工具，咁呢啲係我哋唔想見到嘅情況。多謝曬。跟住我哋有請茶餐廳老闆黎生去講少少而家茶餐廳嘅經營困難。你看他們石門，你們跟著好，各位早晨。我本身經營茶餐廳的業務，可能剛才都聽到很多他們提議出來的問題，可能在業界裏面很短的時間，可能在24小時裏面需要準備很多很多配合政府的一些新的條例，例如說我們面對的最簡單可能一個探熱的工具，我們在冰室的茶餐廳裡面不會遇到會有的，在要即係購買的情況之下，面對一些藥房原本係賣緊400多元，他們會加價加到600-700元。面對我們要買很多的搓手液，要我們沒有少了員工，我們還要特別安排多一些員工在門口幫一些每一個我們的客戶，我們食客啦入來的時候還要去量度到體溫。我們還會遇到一個問題，就是很多我們一個茶餐廳業務裡面可能
一個一個人入嚟嘅，一個人入嚟。其實佢哋好多時反而唔識嘅人，仲會坐埋一台，需要搭位，其實個危險性仲會高咗。咁我哋要面臨嘅問題就係、是，我哋都有好多嘅員工，咁係咪我哋顧我哋員工嘅不顧咧？咁我哋嘅你頭先我聽到其他你都聽過嗰個抗疫嘅基金，其實呢200,000係咪成為即係一個我哋要嚟解僱員工嘅一個錢咧？我哋唔係想見到咁。我哋都希望同我哋員工或者同香港政府共同度過，但係希望香港政府可以回應翻我哋業界裏邊，聽到我哋嘅訴求，可以面對我哋嘅問題，可以來親身睇下，唔係去一間餐廳裏邊冇人就話覺得我哋係配合到嘅情形。我哋面臨嘅情況係每一日都有啲唔同嘅新嘅條例，我哋唔知疫情仲有幾耐，唔知14日之後會點樣。希望政府可以回應我哋一啲大眾我哋業界裏邊嘅。股東又好，前線嘅同事又好啦 ，thank you。跟住我有請喺石門經營酒吧嘅 Johnson 同埋 Brian。各位傳媒朋友，大家好啦。咁啊，我叫 Brian 啦。咁啊，石門嘅酒吧嘅老闆啦。咁啊，想講翻啦。咁就近來我想講嘅就係執法嘅程序同制度，因為咧琴日我正正我哋餐廳咧。就啲警察就落咗嚟啦，同食環嗰啲。咁但係咧，佢哋嗰個1.5米嗰個程序咧，其實講真咧，我哋都好想叫做嗰啲叫做配合。咁但係咧，連執法嘅人員咧都唔識執法。咁我哋業界想幫手知道嗰個尺係點樣度，亦都未知。咁所以我希望。即係希望，即係俾個界拉我哋，我哋可以點樣再做得好啲？個原因因為我哋得1,000尺嘅地方啦，生意減半。基本上入面得翻6張台，咁你諗下，我哋業界可以點樣去做咧？我想講下員工方面啦。咁其實員工咧就基本上係我哋即係一部分嚟㗎啦。咁如果好似你話齋，要減半啦，咁我哋冇理由會減人工會減一半噶嘛，或者減佢哋一半嘅人，我哋係唔可以咁做。咁我哋啲細餐廳同埋唔同啲大鋪頭，佢哋可能會揾啲 part time 翻嚟啊。咁但係我哋係唔會做呢啲，因為我哋係比較叫做專業啲嘅餐廳。咁呢啲人手我哋翻咗嚟，呢班人係好嘅就好嘅，就一定要去留住佢哋。咁我哋留住佢哋。學你話齋，你要減半，我哋嗰個數量減半，收入亦都減半，但我哋支出係完全都係一模一樣嘅。所以我覺得政府應該要考慮一下，我哋嘅員工應該係點樣去處理佢哋，係咯，就係咁。跟住啊，有請喺九龍城經營火鍋店嘅 Eddie 過嚟講一講。啊，沈英發，你坐埋過嚟。之後就會有請一位在大埔經營日式料理嘅鋪頭嘅東主 Samantha 同大家講一講嘅。其實喺1月份咧，我哋同阿林世華咧已經呼籲咗咧呢個特區政府咧就係全面封關，結果就冇封到關。咁而家咧就由我哋咧埋單，好啦，由香港市民、由商户成個香港幫佢埋單。但問題呢張單1,900蚊冇所謂，而家每一個月每一間商鋪係孭緊咧，最少個都可能揩10萬。我哋一般嘅即係叫中型 size 嘅飲食嗰啲，全部都孭緊20-30萬嘅，係啊，每一日都係面對咧食材，因為你啲嘢唔擺得噶嘛，人工、租金，就算去減幾多都好，減20%又好，30%又好，50%都好，我哋每一個月都係幫政府埋緊單嘅。我想講一下咧，我哋餐廳係喺民生區嘅。咁上個禮拜五知道要星期六夜晚開始，其實我哋係買唔到一啲物資嘅。我買嗰個探熱槍咧，差唔多1,000蚊一支啦。咁同埋我哋餐廳咧係好多都係 booking 嘅。咁呢個招數一出咧，其實我哋有一半嘅客人咧係 cancel booking 嘅。咁咁呢個街下亦都唔多啦，因為條街都唔多人。咁喺呢幾日，我哋其實得翻1/10嘅生意嘅啫。譬如政府都話啊，我哋可以試下做外賣店啦。
咁其實如果我哋一早係諗住做外賣店，可能我間鋪係200尺或者兩個員工就夠。咁譬如而家突然間咁樣轉，我哋啲即係同事，我哋都要去處理佢哋噶嘛。咁或者外賣嘅 product 啊，你包裝用品啊，其實都買唔切啊！即係我哋啲 supply 啊，其實都冇貨俾我哋，即係唔係話我哋想轉做外賣店就可以即刻去做到咯。咁同埋究竟呢個措施即係講緊14日啦，14日之後係咪仲會14日咧？咁我哋究竟譬如開鋪頭，我哋要計劃幾耐咧？即係唔知道即係政府呢個計劃仲會去到幾耐，跟住仲要應付啊幾時會有人嚟 check 啊，跟住啲客又會好緊張。咁我諗係即係我哋唔知點樣計劃前面條路，即係我租金人工其實每個月預咗喺度，但係其實我係冇收入，或者我嘅收入係只係得十分一。咁究竟我係閂鋪好啊，定係咁我閂鋪我啲員工就 low pay leave 啦？咁佢哋都要生活噶嘛？咁即計唔到，我都唔知道前面我聽日應該開鋪定唔開鋪咁。咁呢個係即我哋細鋪遇到嘅困難咯，係啊。不好意思，我想補充一句咧，就係咧，好多人以為咧外賣咧就可以cover堂食。我哋一早已經做咗十幾年嘅外賣咧，我哋計過條數咧，係冚到咧就係嗰個損失嘅一兩成嘅。其實咧係真係冇乜太大嘅幫助。同埋我呢兩日翻到去咧，鋪頭好多啲商户，無論尖沙咀又好，九龍城都好，好多商户已經咧怨聲載道。嚟緊佢哋都成日同我講，喂，不如我哋即係罷市啦。咁呢樣嘢真係唔排除嘅，係啊。我坐翻啦。你坐呢度，你坐呢度。跟住我有請前線員工香港調酒師工會主會長侯小姐，同埋我會做少少嘅總結嘅之後。大家好，我係香港調酒師工會主席，我叫做侯翠珊。咁首先我想分享一下前線員工喺呢一個新嘅六項無理辣椒實行咗之後，究竟遇到啲乜嘢嘅困難？咁我俾一個活生生少少嘅例子大家啦。我哋喺灣仔區遇到一個有同一啲行業界同事同我講嘅，佢話佢哋喺一間新式嘅快餐店，由五變四嗰間快餐店咧，咁大家都知嗰間係比較多外國人去嘅，然後嗰間快餐店就比較多啲，包括啲服務員啦，都可能係非華裔人士。咁樣咧，佢哋有一次就遇到，原來見到有無端端門口有幾位警察喺度做嘢啦，跟住就見到門口一個員工被人訓斥，跟住但係就因為雞同鴨講嘅關係，大家都相當辛苦㗎啦。跟住就望到店入邊有一個香港人華籍女士，咁樣咧佢就喺度同個又係非華裔嘅員工喺度拗撬，原來就見到咧佢坐咗落一張台，嗰張台就咁啱夾咗喺中間，有一啲好大隻嘅英文字寫住 social distancing 加三行英文，咁相信咧就係佢唔係好理解呢個語言障礙，可能大家溝通唔到啦。但跟住最後 at the end 係不歡而散嘅，咁啲食物咧最後直落垃圾桶，咁變咗個客咧就唔開心走咗啦，對間餐廳嘅形象有影響，員工無端端俾人鬧，亦都最後原來贏咗嘅即係政府。咁我又想問一下，其實究竟呢個措施絕對係影響咗我哋每一個鋪頭員工，我哋唔係執法人員，我哋係做唔到一啲可以比較強硬的態度去令到啲食客去到跟隨呢啲無理嘅法例，甚至有啲客人可能唔係話特登想唔遵守，但可能係而家政府嘅 guideline 唔夠清晰啦。咁究竟我哋員工佢點樣遵守又好好去實行，或者幫政府實行呢一個所謂嘅六條辣椒咧？咁所以我想喺度請政府好好咁樣向市民同埋向我哋業界員工解釋一下，究竟呢六條嘢呢六條條例係點樣實踐嘅？同埋我想提醒翻，啱啱回應翻，其實我哋員工咧已經係好多放緊 no pay leave 噶啦，即係所謂冇薪假。咁對於呢一個小店啦，我哋同老闆都願意一齊捱嘅，都知道呢個疫情期間大家好難做。咁但係點解呢一樣嘢要我哋員工一齊受咧？咁同埋我想提醒所有大集團嘅老闆，
如果是你自愿公司不开，然后你是不可以无理要求伙计服务薪假， suppose 你要出足粮，除非雇员自愿要求同你签合约，如果不是这个是刑事法例来的。还有没有想发言？是的，尖哥，尖哥你先。尖哥，哦 ，OK。我簡單講幾句，因為大家都看到其實整件事我自己本身可能跟很多香港人一樣，我就一個人住的，我就無飯的，我也都有不少的朋友是做餐飲業，其實有很多有些又有前線員工我都相熟的，真的有些老闆收了個20萬之後休息一個月，有些呢亦都是因為根本做不到生意，他都趕不及去找一些可以或者他未可以即時可以符合得到法律要求的，索性就關門。但是現在林鄭，我正如我們上次開會，即無論是說禁酒令又好，或者現在這個措施都好，其實如果他想著是推出這些措施的話，其實他應該更加具體，同埋係講埋賠償方案，而唔係而家唔鹹唔淡，甚至係我覺得係有少少逼到有一啲嘅鋪頭做唔住咧，閂門，而係佢唔使作出賠償。佢落 order 要大家閂門咧，政府當然要賠啦。不過其實都可以賴貓唔賠嘅。你見到有好多嗰啲即係文娛中心啊等等嗰啲地方咧，閂咗門咧，其實嗰啲藝團都未必有任何嘅賠償。但係都叫第一輪咧，又攞到少少錢叫照顧一下。但係如果係一啲餐廳自己去因為政府有啲新嘅措施而佢自己主動閂門嘅話咧，咁可能政府就可以勉強咗佢一啲責任上面要賠償嘅情況。正如我之前所講啦，無論係以往嘅殺雞殺豬啊等等呢一啲嘅措施，佢哋都係按法例係為咗避免一啲病去傳播嘅。咁而之間佢哋作出一啲決定嘅話咧，係有根據法例作出賠償，甚至係法例以外嘅一啲特惠補償嘅。咁但係今次咧，政府就話仲要等第二波。咁我唔知道政府究竟要等到幾時先至可以推出第二波，因為其他地方咧推出一啲譬如話要求係有一個社交距離嘅措施嘅時候，或者係禁止人群大量聚集，譬如兩個或以上等等，或者要餐廳關門啊，成咧，佢哋會即時係聯同埋佢哋呢啲新嘅要求咧，係會有補償方案。但係好可惜，今次整個安排咧，我哋見到咧，即係禮拜一冇行會就自己撲出嚟講話禁酒令，講完幾日之後，無啦啦禮拜五下就話俾聽，我都係試下個場嘅，即係試下水温嘅啫。咁跟住就突然間變咗做 social distancing， 即係我唔知道林鄭家陣喺度做乜嘢，係咪佢自己？即係失失方，唔知咩審時度勢又好，咩適時推出方案，但係遲遲都唔封關，到最後就而家全城幫佢埋單，跟住又跟今日又緊煙啦，今朝早又講咩人民英雄啊呢樣嗰樣，咁但係唔好即係我希望佢都明白咧，其實有好多人一齊作出犧牲，大家唔緊要係為香港，但係如果喺因為政府嘅行政手段或者甚至佢嘅抗疫手法做得唔妥善而令到有不必要的犧牲的話，這個絕對是政府有責任去處理的。而現在我們看到政府呢已經得什麼都不做，只得抗疫做的了，但是都已經做成這樣的話，我相信市民是都是很憤怒的，那也都是只能夠自救。所以呢 我覺得這些這樣的小小的補償方案，如果政府做不好的話呢，我就覺得真的很令大家失望。那我跟著時間交回給哥倫去做一小小的總結。在這裡我希望可以透過這個機會跟我們的業界代表張宇仁先生說兩句說話。你覺得你還是不是我們的代表？今次這六項的措施，你身為行會成員，是不是你向政府提議，又或者你有沒有跟政府反映過我們問題？還是你永遠站在大集團大連鎖的角度，這些措施只有他們承擔得起，你有沒有想過我們中小企怎樣去承擔？你是不是要我們整個業界跟你一起陪葬？你帶林鄭去看那間酒樓，是不是真的代表到現在業界實際情況？你夠不夠膽帶她下來我們中小企店鋪？
你夠唔夠膽問下我哋而家需要啲咩啊？好，我就住呢一個政策咧，我哋其實有五項嘅訴求咧，係需要政府回應嘅。首先，第一，全面封關堵截病源，加強檢疫，防止擴散。第二，必須在無理辣椒14日到期前與業界中小企會面，了解他們的處境和解釋無理辣椒的模糊地帶。第三，就無理辣椒對飲食業造成的傷害，向食肆提供足夠的賠償。第四，若無理辣椒生效14日後未能舒緩疫情，政府應規定全港食肆停業並全數賠償租金、薪酬等成本開支。五，承諾不會檢控及起訴因不清楚法例內容而違規的食肆。在這裡我呼籲各位業界，其實我們現在已經發起了一個網上聯署行動，希望各位業界可以響應這個聯署行動，告訴政府知我們現在真正面對到的困難，而我們希望政府盡快回應我們這五個訴求，如果不是，我們不排除我們會有進一步的行動。咁而家係發問時間，可以各位傳媒朋友可以發問嘅。好，大家有冇問題？係。我開個頭，跟住其他嗰啲細節可以等阿哥嚟補充啦。其實如果大家仲記得，我哋上個星期咧都曾經咧係喺呢一個政府總部對外咧，即係公民廣場對出嗰度咧有一個即係有個要求嘅。咁啊係要求希望可以見到局長，就係、是、等局長可以同業界咧去溝通，咁咧就可以充分咧去預備，即係新一輪如果有措施影響業界嘅時候咧。政府可以作出咩賠償？這個呢一個仲係講緊禁酒令之後都未係禮拜五話要有這個社交距離的情況，或者係四人一台啊，之如此類啲咁樣嘅情況嘅。咁但係我哋到今日咧係一啲消息都收唔到嘅嚇。咁我哋當然咧係可以有一啲好具體嘅方案啦，例如係關於租金啊、人工啊等等嗰啲計法啊、賠償啊等等。咁但係當然，但係我哋連同政府見面嘅機會都冇咧。我覺得呢一樣嘢係即係有啲過分，連一個電話等等都未有嘅。咁我覺得呢一個首先係有問題啦，而且咧頭先阿 Gordon 都有講到咧我覺得淨係用天馬台嗰度整幾張圖咧去解釋下執法係點樣咧，我覺得無論係對前線嘅員工啦、老闆啦，甚至咧係執法者咧，我覺得都係好危險嘅。有一啲清晰嘅一啲指引啊、例子啊等等咧，我覺得咧反而咧係令到大家咧喺處理呢啲不必要糾紛嘅時候咧，可以更加理性，可以更加咧快速。咁所以咧，我覺得政府咧就喺呢啲補償措施之餘咧，第一我覺得至少都見下業界先啦嚇，或者等阿陳肇始局長又好，或者甚至係張建宗司長，因為佢上一輪嘅防疫抗疫基金都係佢帶領嘅，去探訪一下真實食肆的情況究竟是怎樣的，他坐下吃完都最多開張桌給你而已，但是不是帶他去大酒樓就搞定了。所以我覺得這個部分張建宗至少都可以見一下業界，或者相關的司局長可以見一下業界，我覺得這個是第一步。講一講賠償啦。賠償方面其實我們一直都是很希望跟政府溝通，然之後，我哋主要其實都係喺個租金同埋呢個人工成本上邊係最大擴張。其實外國都已經有好多實例話俾你知，政府係可以願意承擔呢個租金同埋呢個人工啊。咁點解啊林鄭你唔去參考一下咧？另外就係其實咧喺上一次抗疫基金上邊咧，都有好多食肆其實佢係冇受到補助嘅，例如一啲會所牌照嘅食肆。但係喺今次個防疫呢六條條例入邊咧，佢都係要受到監管嘅。其實佢哋都係蒙受好大嘅損失，而佢係一啲補償都冇。我好希望政府可以就住第二次嘅
抗疫基金度咧，可以關顧埋呢一批嘅食肆啦。另外咧就係講緊生意額下跌啦。其實我哋而家普遍咧都喺疫喺佢措施生效之前，普遍都跌咗四至五成嘅生意。咁而家佢再 cut 多一半，其實我哋普遍嚟講已經係跌咗超過七成嘅生意，每一間食肆，而酒吧啊，甚至乎一啲火鍋店啊，更超過九成添。所以而家對我哋業界嚟講，其實係面對緊一個非常非常之困難嘅生存空間，可能真係我今日都唔知我聽日仲有冇錢繼續開落去。作為勞方嘅代表，我想講一講酒吧業界啦。其實酒吧業界嘅生意，我想講比起食肆更加慘淡。我夠膽講，我哋冇咗九成嘅生意。咁好啦，政府呢個措施話你要做 50% 嘅牌照入邊嘅人數嘅生意啦。咁我想問一下，作為勞方，咁我哋係咪要我哋嘅老細喺蝕緊錢嘅情況之下，依然請足咁多人？或者有時我哋可能會同老細一齊捱，會放 no pay leave。咁點解政府唔可以開兩條水喉嚟補償？譬如一個一邊水喉係幫老細交租啦，免佢哋。更何況之前有做過公益金一個抗疫基金，其實嗰個好快㗎，三個禮拜有錢攞㗎啦。咁即係唔係話個好慢先攞到錢係做唔到啦？咁點解政府唔可以咁樣做，而可能要就算做出啲補償，好似上次嗰廿萬、嗰八萬都好啦，完全冇規管點樣用嘅。咁究竟有幾多大財團真係將啲錢擺曬俾出翻嚟俾啲員工，而唔係出 no pay leave 咧？咁點解唔可以好好地派錢，而避免咗啲員工同埋我哋老闆之間爭拗啦，或者一啲無理嘅大財團會食咗嚿錢冇俾錢員工咧？我想問一下，搞呢件事出咗嚟咁耐，我本身我勞工界嘅立法會議員潘兆平、另外何啟明同埋陸仲雄，我想問你哋去咗邊咧？究竟呢個方案我都講咗兩次啦，我想問一下你哋會唔會為我哋勞工界提出一下，同政府講一下咧？你哋係現任立法會議員嚟嘅，咁究竟你哋去咗邊度咧？好，有冇其他問題？可能會講講太錯嘅啦，先講，因為等陳哥都問咗想講。好，係講一講。陳哥要唔要講幾句你個狀況？你講講太菜啦，先講。太菜。一陣再。大家好，早晨。我係姓詹嘅，我係開太菜嘅。咁呢段期間，呢段時間咧，其實個疫情就基本上同大家茶餐廳啊、火鍋其實都大同小異，都影響都係呢啲問題。咁其實最主要咧，其實我之前過嚟聽翻嚟嗰陣時個公佈咧話，先要我哋行咗先，先至係即係好似威脅緊我哋做我哋想做嘅嘢先。你唔做咧，我就唔會出糧俾你噶啦，或者唔會再資助你哋啦。咁其實呢樣嘢好似打緊落水狗咁樣，佢夾硬要我哋做。本身我哋已經係雪上加霜啦。基本上呢段時間咧，就上個月你未回流嗰段時間咧，其實我哋傾過大家業界嘅咧，啲上生意額其實係穩定翻嘅。咁當然穩定翻，我哋都會係控制翻啲清潔啦，叫翻員工戴口罩，跟住其實都做翻正常嘅嘢。係最主要係呢係逆轉咗，就係其實係三月初同埋三月下半場嘅嗰段時間咧，就係逆轉咗啦。就呢幾日嘅生意就非常之嚴峻，佢哋實施咗。其實我哋都呢兩日我哋都盡力去做配合翻政府嗰、那個嗰、那個對我哋嘅要求，一米半啊或者距離。其實我哋都係嘥咗半日時間，其實就係度緊呢個位配唔配合到政府嘅要求。咁其實就係我相信我哋業界其實大部分我諗佔八成以上咧都好配合嘅政府嗰個呢個新嘅設施。其實我都喺我個人立場上，其實我都贊成。係做呢樣嘢嘅，咁問題就係、是，我係唔接受就係、是、你要我哋做咗先，不過做完之後咧，你冇而家到而家，我唔知有冇回應到，係我哋嚟緊要點樣面對翻啲員工啦、鋪租啦，我哋又唔敢，即係當然我哋自己都冇諗過會炒啲夥計嘅，咁其實我個立場都係盡量開到就開，我寧願蝕住十萬，同埋拉閘唔做，都係蝕十萬，我寧願開住做十萬養住班夥計，好過佢停薪留職。即係喺我哋僱主立場嚟講咧，我盡量做得到，我哋就盡量去做咯。不過問題就係、是，到而家呢一刻，政府都冇表示係要補償翻幾多。其實大概有個指引俾我哋咧，我哋會清晰少少。哦，今個月或者會補償翻二十萬，咁我要將二十萬嗰條數嚟計翻喎。我提價損失幾大？我可以選擇開而唔開。咁起碼我都有個指示去睇，或者有條有個有條數去跟一跟，而家冇數跟㗎，
我今日嗱，好似我咁樣，實施第一日，我跌咗一半；琴日我跌咗六成。咁其實嗰一半嗰六成咧，就係因為分咗台啦。你唔分台，其實冇事發生噶。不過分咗台，其實我都 OK。不過問題係分咗台，我哋冇咗一半，咁嗰半應該由邊個負責咧？咁明明本身我哋係生意係上個月做，其實唔相差唔遠嘅，相差一個禮拜到嗰個生意。其實上個禮拜生意，嗱對我哋嚟講啦，我退翻上年，我生意係升咗嘅。我唔知點解啊，或者係即係好多好多朋友碰觸。不過問題去到啲小朋友翻翻嚟啦，喂，突然間分散曬，分散曬啲數字就升一升。其實香港低，而家升翻數字咧，就全部都唔會出街嘅。咁當然你話好事定壞事，其實對我哋飲食界嚟講穩定翻，梗係好事啦。不過問題係對公眾嚟講嘅，當然都唔係好事。不過問題就係我自己個人立場，我都贊成係即係保持個距離嘅。不過問題就係，你要求我做呢樣嘢，我哋配合咗，咁你政府點樣配合翻我哋咧？最緊要呢樣嘢，因為其實我哋公司嘅同事就係我哋嘅命脈嚟噶，一個都不能少，就咁樣。唔該曬。好，你坐近啲。咁係啦，係咪頭先呢邊有問題？係。咁我哋就其實咧，我咁外國有八成啦。咁我問個普遍業界咧，都大家都接受八成呢一個方案。咁當然我哋希望梗係政府可以十足咁樣賠翻。其實我哋唔係要其他成本啊，最主要係鋪租同埋人工嘅啫。其他嗰啲食材損耗啊，其他嗰啲燈油火蠟嗰啲損耗嗰啲成本，我哋業界係願意自己去承擔翻。咁其實呢個係差唔多佔咗我哋五成嘅生意額㗎啦，人工同埋鋪租，所以其實我哋主要係希望政府可以補助到呢兩方面嘅啫。至於你講所，我哋頭先所講，我哋進一步行動其實都同業界傾緊嘅，包括可能有唔同嘅方案啦，例如熄燈啊，或者罷市啊，甚至乎會有啲而家其實我哋都同緊業界傾緊嘅，但係未有確實嘅，都需要業界普遍一致認同我哋先會實行嘅。但係如果政府仲唔去見我哋，或者去回應我哋嘅要求，繼續喺度盲目咁施政咧，其實我哋真係忍唔到噶啦。係。梗係冇實際數字，到底有幾多間餐廳？但係據我所知，肯定超過100間餐廳已經結咗業，喺呢個疫政發展之後已經係結業或者選擇暫停營業。我唔知道嗰啲餐廳之後會唔會選擇開翻。而我知道喺有一間酒樓啦，佢係疫症之後咧，佢停業差唔多一個月，然之後佢開翻，見前排啲疫情緩和咗，開翻啦，開翻唔夠一個禮拜之後咧，佢又要再停業啦。佢因為政府呢個措施，咁所以其實佢。跟住我有問過老闆佢，咁喂你仲捱唔捱得住？佢都話佢都唔知道可以點，或者佢嚟緊仲可唔可以開門？咁其實林鄭喺嗰日記者會都講過話，你唔好炒人啊，你炒人冇得賠噶。咁但係我想問啦，我完全冇錢，我連生意都做唔到啦，而真係佢對佢嚟講差唔多接近家破人亡咁滯噶啦。咁佢仲可以點樣生存落去？你政府係咪已經唔理呢一班已經結業咗嘅人咧？其實疫情發展到今日已經超過兩個月啦。我哋一直咁樣去叫政府全面封關，叫政府成，佢一直都唔聽。係咪真係要成個飲食界同佢一齊陪葬咧？我哋其實而家已經，我可以好大膽假設，如果再係咁落去，會有五成嘅食肆會將面臨結業。這個是不是他想見到的東西？是。